啦，咁啊，今日嘅攞嚟講咧，就延續我上次嘅攞嚟講啦，上次攞嚟講嘅題目叫做小店智慧。係嗰次好似講一個不一樣嘅茶餐廳。係啦，不一樣嘅茶餐廳。喂，有少少進展啊。OK 最近咧，我發現咧呢個茶餐廳咧，我開始發覺有困難咧，去喺佢嗰度食早餐。點解咧？要排隊啦。係啦，開始咧就爆滿啦。點解爆滿咧？就有一啲客人咧就嚟嘅時候咧就話：你係咪呢間啊？嗱，幾靚咁樣。你咪就係喺攞嚟講嗰度講過咯，咁係咪咁啊？哇，有啲威力。我哋冇講過店名啊。咁第二咧就發現咧，真係咧成個嗰啲台咧一串咁樣坐滿晒人，咁原來係啲教會嘅人啊。因為咧嗰個茶餐廳咧就好近個教會。係。咁咧，於是咧星期六日咧基本上都爆滿，所以咧我話俾你聽，如果你開 cafe 咧，可以喺教會旁邊又或者係包你好生意。會唔會嗰條橋咁樣咧？我哋呢間 cafe 咧就係逢星期六日先開嘅啫，1至5唔好開啦，係嘛？人工都蝕埋，燈油火蠟蝕埋，我哋揾第二樣嘢做啦。喂，我諗呢個都可以諗喎，係嘛？專係做咧某個時段嘅。係嗱，呢一個咧其實咧就真係事實上咧喺紐約咧有一間餐廳咧就叫做隨意餐廳喎。即係好隨意喎，即係佢係咪好隨意地開嘅咧？佢一年咧就淨係做20日生意嘅啫。係20日生意，而且咧菜式咧就指定嘅，就唔係話咧即係你去到有個餐牌去點嘅。佢20日嘅菜式都唔同嘅，咁如是者咧，咁咧就會喺個網絡上面咧就已經發放咗，就係話20日嘅菜式係點，預先要訂嘅。喂，咁佢嗰20日真係要係咪賺足1年嘅錢咧？嗬，做晒通宵都唔掂㗎，係嘛？但係呢一樣嘢嗱，我唔知佢平日咧一年裡面咧其他個300幾日咧究竟係做咩咧咁樣。但係呢一樣嘢咧，事實上咧嗱，香港咧早年咧咪講咩嘅私房菜嘅，就已經覺得俾人哋覺得好有橋喎。喂，實際上嗰啲創意就即係將個名字改一改嘅啫喎。其實實際上私房菜咪即係好似飲緊二奶湯咁咯，即係包佢飲啫嘛。不過你嚟我屋企同出街咁樣，咁啊你可以講定。喂，你今晚嚟啊係嘛？喂今晚鯇魚靚噃咁樣，蒸鯇魚啊咁樣。喂，煲咩湯好啊？咁你又講啊嘛，蓮藕湯，即係咁嘅啫喎。不過實際上真真正正收緊你錢咧，都有多少灰色嘅。但係後尾咧，私房菜越嚟越多咧，就已經變成一個上樓餐廳咁，又係有菜牌，佢嘅所謂泰國菜咪又係嗰啲你喺樓下街鋪食嘅啲泰國菜一樣。咁但係咧呢個你頭先講嘅嗰樣嘢咧就係事實上係嘅喎。點解餐廳係一定要日日開咧？咁如果你咧識得用一個叫我哋以前講嘅逆向思維嘅時候，你隨所有啲突破。即係倒轉嚟諗。倒轉嚟諗，喂，點解一個嘅餐廳係要365日都係做餐廳？可唔可以只係20日做餐廳，其他嘅日子可能做畫廊咧？喂，你知唔知我最近發窮惡啊？我話點解即係我嘅涼茶店咧咁鬼貴租？做咩事我要閂咗佢10個鐘頭喺度瞓覺咧？於是我發窮惡啊！我開24小時，咁都係喎。即係有時最好咧就係你諗一諗係嘛，逆向或者咧就係揾到一啲即係點子，總之入到人嘅腦咪得咯，係嘛？嗱，呢樣嘢咧又最近咧我行街，我好中意咁啊，成日都係望啦，頭惡啊望到咧喺呢個北角嗰度咧有一間嘢就叫做酸辣豬扒米線喎，嗰個鋪頭名咧大隻字，做得好靚嘅，金碧輝煌。即係起碼佢話得俾你聽，呢度有酸有辣嘅。有酸有辣，我即刻有呢個生理反應就係，咦！我開始發覺我自己啲口水線咧，會㗎，係啊，即刻咧就有口水喎。係啊，你而家講我都有啲感覺。嗱，咁所以咧喺雲餐廳當中咧，佢係首先咧就係令到我目光注意到佢，因為咧其實嗰條街咧仲有其他嘅餐廳嘅，永富茶餐廳，多數冇人去㗎啦，係嘛，因為太普通啦，跟住永富地產啊，係嘛。咁咧事實上咧就係話，你發覺咧好多咧呢啲茶餐廳咧，如果唔係叫永富就叫少華，總言之咧佢哋冇 differentiation 嘅，唯獨是呢一間咧佢叫做酸辣豬扒米線，佢發覺。咦，好特別喎！即刻有新嘅反應。如果我想食牛扒咁就唔入嚟㗎啦。係啦，入唔入嚟？而且咧，我想食河粉就唔入嚟㗎啦。嗱，你諗下，一個客人，如果
佢話我中意食茶餐廳，我唔中意酸辣豬扒米線，於是咧佢嗰度有 A、B、C 3間揀，佢就會入咗去。但係亦都有一個客人可能我好中意食酸辣嘢嘅，咦我冇得揀，我唯一可以揀就係呢個豬扒酸辣米線。咁所以咧，我覺得做生意可以咁諗嘅，就係話唔係個個要成為你客人。不過就亦都要講你喺邊度啦嚇啦，即係文化嘅因素。你如果上到去即係成都啊，有一次咧就我傾完生意咁樣，嗰個客就話請我即係有一間好出名嘅食雞嘅。咁咧原來咧佢個名咧我都唔記得咗啦。總之唔係好粗鄙講雞竇啦，唔係咁嘅，但係個名都係講雞㗎啦。咁你一知係食雞㗎啦，係咪？咁啊衝到入去咁啊，跟住佢又真係問喂你食咩？唔緊要，我哋叫是但啊嘛，即係隨意啊。得，哇！佢將隻雞咧分開10種嘅整法，不過有一個共通點，全部都辣嘅。即係你就住嚟食都唔掂嘅，我揾啲茶去解一解佢都唔掂嘅。如果咧你去到成都講話酸辣雞咧，就變成冇特色嘅。可能喺香港咧就會因為大家唔係辣嘅文化或者酸嘅文化咧，咁就可以突圍而出。係啦，所以咧我哋話呢個叫 differentiation 啦，即係話你要將自己分開咗出嚟。如果譬如呢個酸辣米線，如果喺成都你就完全唔得。但係喺香港咧就係話呢一樣嘢就係話佢從嗰個命名啊。嗰個生意嗰度，從個命名咧就已經定位咗自己。冇錯。定位咗自己之後咧，個好處喺邊度咧？啱嘅就入嚟。就可以入嚟啦。啱嘅入嚟啦咁樣。咁所以咧，其實茶餐廳而家陷入一個咁嘅境況，我覺得咧非常之危險嘅境況。因為喺茶餐廳冇 differentiation，越嚟越你發覺咧，間間都係茶餐廳，間間鋪緊係同類型嘅嘢。都係。所謂嘅紅海啦。常餐啊、特餐啊、快餐啊、麥兜兜嗰隻咧，咁講嚟講去，大家都唔知食乜好嘅，因為太多啊。咁所以咧，呢一樣嘢又即係叫做咧回應翻我哋上一集小店智慧咧，只要稍為動腦筋，你可能咧又會殺出一條血路。從個名開始就得嘅。係。